就諗你仲耐唔耐？你問我啊？如果落去咧，我點樣趕唔切3點就班要等搭。望嗰邊，左邊。望左邊。我又影，打橫打直0.51，落咗去邊㗎？等一陣，即係如果落平地啊？嚇？佢有冇影咗有冇啲建築物嗰啲嘢㗎？即係可以落咗去？嗰度係咪隔離大陸嚟㗎啦？即係我哋過唔到對面嘅啲水池咧？佢都係離遠影啫嘛，呢個。睇啦。你影唔影到我啫？佢離遠影咪影呢個咯。呢度啊？係。呢度。哦。呢度啊？係喎，即係咁樣。都係呢個位咯，咪就係。只不過佢落多少少咯。喺呢個位都應該去嗰個，嗰度有條絲帶我見到。落多少邊度？絲帶右邊。唔啊，走啊，算。好，都係影緊呢個嘅。哇！嗰班24分鐘唔知講唔講？試下跑咯，好唔好？你話要跑影鬼咩？行啊！呢個係咪都係就咁影㗎啦？呢度行到埋去，有影過咩？就係呢度嚟嘅咩？唔係，都係呢啲雕鋪。呢個麥景圖上次咪去過咯。你過去咧，嗰度有條方徑。咩方徑嚟啊？頭先嗰個行過就係呢位。咁啊，咁點啊？影呢嚿嘢。算啦，冇嘢，係。咁樣咯。係講得切啊嘛，你話得啦，係啊。唔好睇啊，講唔切啊。一直行到尾就係頭先去影魚塘個位咯。快啲跑！